我哋學習咗對方嘅 language，即係有時譬如話我以前好容易俾人 offend 嘅，即係譬如話佢一話唔好嘈咁樣啦，咁我就話嚇點解要咁樣講啊？我而家好煩咩咁樣？咁但係原來即係喺作歌裏面，如果佢話唔好嘈嘅時候，其實因為佢個 idea 喺個腦裏面 flow 緊。如果我一講咗啲嘢，或者我冇啦彈啲嘢，佢嗰啲 melody 就冇咗㗎啦。我覺得而家都算做得好嘅，就係我哋真係分開嗰個關係上嘅嘢咯。即係譬如佢有個好中意嘅 idea，我就點都唔肯做咁樣啦。咁但係啦，但係完咗之後，我哋仲可以係一齊食飯，即係點嘅？即係嗰樣嘢點樣去連落去咯。我哋08年識嘅，好似唔係啊，係09年識嘅，好似咁嗰隊 band 玩咗一陣，我哋就即係想我哋兩個玩啲唔係咁同嗰隊 band 同一種類嘅嘢啦，即係想寫另一款嘅歌。咁我哋就有少少轉移咗去嗰個業餘嗰個 project。咁嗰個業餘 project 就慢慢變咗做 per se 咁樣。好睇咯，好啊，係咯，OK，好，我再嚟多，OK 少少經濟你哋先。check，好 check head，check 1 2 3 4 5 fit 啊1 2 3，好，既然係咁，我哋就嚟咯喎，可以，好，正式開始咯。係我哋今日有 per se。Hello，大家好， Hello，係啊我咪而家望呢度 Hello，呢個 cam one，呢個 cam B。OK，係。我哋照入埋鏡嘅呢啲係啊，可以啊因為我哋都係輕鬆吹水多，係輕鬆吹水多。講開 per se 咧，喂唔覺都正式係咪應該叫12年開始啊？呢啲記憶嘅問題考下你先，應該係，我就知道我哋下年係15週年咯。哦，所以係咪真係12年？係啊，應該係啊。 12年都經歷過大大小小嘅轉變咯。係啊，真係好耐啊，好耐啊，但係其實唔覺咁耐，因為每一年都好似有啲新嘢發生，有啲新嘢轉化咁樣。覺得自己喺呢度做呢個訪問咧，我會去問其實因為其實本身你哋嗰個關係係即係除咗組合嘅拍檔之外，亦都係情侶啦。我令我咧好嗰個問法咧，我諗緊會唔會變相好似係你哋點樣走得埋一齊咧？呢個係音樂上面先，音樂上面先嗱，講啲私人嘢等陣問，我哋08年識嘅，好似唔係啊，係09年識嘅，好似咁之後就有一隊好舊嘅即係地下 band，我哋一齊夾嘅。咁嗰隊 band 玩咗一陣，我哋就即係想我哋兩個玩啲唔係咁同嗰隊 band 同一種類嘅嘢啦，即係想寫另一款嘅歌。咁嗰個就本身好業餘嘅。咁嗰度就開始慢慢舊歌，之後嗰隊 band 又就冇咗，咁我哋就有少少轉移咗去嗰個業餘嗰個 project，咁嗰個業餘 project 就慢慢變咗做 per se 咁樣，即係一開始我哋係咁樣去認識啦，即係本身係 bandmate 嘅狀態認識先，之後先變成即係有啲怕醜，叫咩？我唔係好知咩？即係 partnership 或者即係couple 咁樣咯，係咯，好多嘢都係順住咁樣去，係，所以嗰個係一個緣分嚟喎，咁樣講，絕對係一個緣分，絕對係一個緣分，係啊，喺你哋嘅歌裏面咧，其實我覺得佢滲透住一種好特別嘅味道，係啊，令人一聽就知道，佢係 per se 嘅歌，好多人都會咁講，係㗎，但係我都解釋唔到，但係我明佢講咩咯，即係好似understand，即係我自己都會知道呢個一定係 per se 嘅歌咁樣，但咁代表啲咩咧？我又唔係好清楚。即係唔知好似唔同食物有唔同嘅味，我覺得係咁嘅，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對我嚟講好玩嘅地方就係你就算即係蘋果係蘋果嘅味，你都有好多種類嘅蘋果啦，好多唔同
出產地啊咁樣。咁所以我哋都曾經諗過會唔會做一啲即係好唔 per se 嘅歌咁樣嘅。咁但係即係去到尾其實就會 embrace 翻自己嗰個特性。個特性之後就用其他方法去做唔同嘅嘢咯，即係咯，即係如果本身係食開我唔知啊，你咁講咧，我係覺得我哋好似係露筍咯。雖然我知你唔中意食露筍，但係即係佢有種特別嘅味道，但係你講唔到佢係咩，佢又唔係甜，佢又唔係特別苦咁樣。富士蘋果咯，富士蘋果之後就唔中意食。仲有咩蘋果揀啊？加拿好多㗎。加拿我唔中意食加拿嘅，咁但係咩艾菲啊，係黃林啊，係啦，黃林。我錯咗。係第一即係有時都會試下啊！如果我哋咁樣似加拿會點？似咩會點咁樣？但係即係我諗我哋嘅 DNA 裏邊都係做緊一啲我哋想做嘅嘢，咁而嗰樣嘢就令到我哋可以統一咯。即係我覺得個音樂上係咯，所以就好識力唱就知道per se 嘅喎。多謝。我諗我哋都真係寫歌嘅時候，每次都會諗深一層，即係會想諗下首歌個底層係想講啲咩。咁慢慢去做落嘅時候，因為以前我哋出咗一隻碟叫做 Conundrum 啦，Conundrum 就係即係本身個名已經有啲難啦呢個字，咁佢就係難題咁解啦。咁然後我哋就講咗人生嘅6個難題咁樣，然後就一路去到做歌嘅時候，覺得原來其實我哋講得太深，有啲人會唔明，好快就會唔聽或者點樣。咁我哋就慢慢好似即係慢慢嘗試去令大家明白多啲我哋咁樣去 connect。所以我哋就喺音樂上就希望係做得容易啲明白。但係如果你想細著，即係好似你咁話，如果你想睇清楚佢故事講咩，教佢 MV 係講咩，唔係就咁睇啲畫工好靚咁樣，咁你又可以再 drill 多一層咁樣。係咯，你都講得啱，即係以前好似我哋想我哋啲歌有一種即係深啲啦，即係有啲 quality 少少嘅感覺。咁但係慢慢就變成我哋都想人哋有一種，即係可能個餡係一個老火湯，即係煲咗好耐嘅一樣嘢。但係你都要俾人個感覺係一個即係快餐嘅層面，佢明白到先咁樣咯。咁但係食下原來就〜如果你肯願意聽多幾次啊，聽多幾次嘅，其實就即係個底仲有嘢可以吸收到或者消化到嘅。即係我哋就慢慢由我覺得係由嗰隻最深嗰隻碟去到而家就有少少每一次做歌都會有幾個層面嘅嘢想帶出咯。即係一個就咁就咁街邊聽到唔係特別清楚聽到嘅嗰個 attractiveness 啦，同埋如果你真係慢慢好靜，可以有個環境睇住歌詞，即係一個可以聽到成個編曲嘅 system，即係咁樣，即係嗰個層面嘅嘢，我哋都想 cater 翻咁樣咯。係，其實你哋兩個係咪都算係好有諗法嘅人嚟嘅？即係各自嚟講都係好有諗法嘅。我覺得佢有諗法啲嘅。係。但係通常佢一開始講嗰啲嘢就會。即係交咗我一個 side， 即係其實嗰啲位有時可能喺日常生活中好少會面對或者點樣。咁但係當佢講起嘅時候，又會其實都對到口，即係大家會傾到嗰啲 deep 啲嘅嘢。係。有冇試過即係喺創作上面咧，會南轅北轍嘅個方向？我想咁答，我又想另一樣嘢咧。會嘅 more like 係音樂個 melody 上啊，或者編曲上個 approach 啊，嗰啲我哋會有時真係南轅北轍嘅。即係近排有一個唔知幾多年後先出嘅歌啦，但係即係我哋想做一首係即係家庭主婦晾緊衫嘅時候都聽得明嘅好 pop 嘅旋律，係咪？即係當一個挑戰咁樣啦。咁我哋寫緊嘅時候就喺度都會想有啲設計，因為本身就係我哋一度寫嘅時候，可能會有一半係編緊，即係喺個腦裏邊編緊我想有呢個樂器，我想點。但係去到一個位就係我想呢段係不如玩呢個拍子啦咁樣啦。咁就 Sandy 好快提我就係我哋今次出呢首即係做呢首歌，我哋要俾家庭主婦聽。家庭主婦嘅，我哋唔好玩先。係佢哋唔會聽得明呢個
或者佢唔好話聽唔聽明唔明，佢唔係特別會，即係佢唔會留意到呢啲咁樣嘅玩編曲嘢。咁所以即係咯，我覺得每次做都有一種挑戰係今次嘅目標係咩？即係我哋今次如果目標係大家有個共識係做一首家庭主婦歌咧，咁我哋就抌低晒本身我哋可能做到嘅複雜嘢，係啦。咁如果我哋真係高課複雜嘢咧，我哋就唔好理家庭主婦啦。即係有少少睇下首歌嗰個諗翻個受眾係點？係啦，嗰個今次嘅 mission 係想做咩？以往我哋就係好玩為先嘅，即係一定要我哋 play 覺得好 playful 啦，或者唱嘅時候覺得好玩啦。咁即係頭先佢講嗰首歌就係我哋嘗試 cater 多啲另外一啲受眾，希望佢哋都會即係飲完呢個湯之後覺得，咦其實原來 per se 有其他老婆湯可以試飲完之後，呢個幾好喎，飲埋其他款咁樣咯，試埋個菇湯先咁。OK，我發覺咧，正話喺我哋對話裡面咧，你哋都幾中意講嘢食嘅喎。佢啫係嘛？今日啫。係啊，平時都唔係嘅，可能而家肚餓。唔係都唔係，我哋轉比喻都得嘅。OK 嘅，係啊。跟住啦，然之後唔覺正話都講10幾年咯喎。係啊，咁去到25年嘅時候，2025年啦。per se 呢個名發生咗一啲嘢，全部變晒做大街喎。係啊，冇錯。點解嘅咧？我覺得係唔知有個感覺係想唔係太關音樂種類事嘅，係我哋而家去到個 stage，上年想做一啲即係心態上有啲變咗，即係我哋由一開始頭先講得，譬如一個好業餘嘅 side project，去到我認真做，去到出碟，去到出幾隻碟，去到唱廣東話歌，去到自己公司簽公司，咁即係呢啲所有嘢都係我哋每幾年會有一啲嘢想做，或者即係挑戰，或者想有一啲變化咁樣。咁去到我哋已經呢啲變化都做到好多隻碟啦，個 life stage 都轉咗好多嘅時候，我哋就想有一樣嘢去象徵我哋嚟緊會想做啲咩。咁就係以往12年做嘅概念專輯，我哋都唔想一開頭決定咗個概念係咩，因為咁樣就會綁死咗我哋，可能嗰年半2年都要跟住。譬如我如果隻碟係講愛情嘅，咁我就呢2年都要出情歌，咁我就即係我哋都做過好多次係咁，我覺得出嚟個效果係好統一嘅，但係不如俾自己試下下一首歌，唔知下一首歌講咩啊咁樣，即係有呢個自由度。咁我就覺得而家變咗大街係對我哋嚟講係一個提醒自己要go with the flow 多少少嘅一個。佢有一種好似開盲盒咁嘅感覺。係啊。即係我正話聽完嘅時候，我哋都冇特別去框嘅。咁嚟到嘅時候，咁就睇下跟住係點樣樣。係。呢個開盲盒嘅狀況，有啲驚喜喎，應該係。係，我覺得我哋自己都驚喜咗自己。係。同埋即係都好似你咁講，玩咗咁耐之後咧，其實真係會有啲位係迷失。即係迷失 in a way 唔係話唔知道下一首歌做咩，就係因為我哋好有規劃，所以我哋知道嗰條路係點樣行，但係會覺得悶咯，即係或者我哋今日寫咗首歌咧，但係我知道其實我點都要年半之後先會出到呢首歌，因為我未搞掂呢個 project，而呢首歌唔係呢個 project 入面嘅，咁嗰啲位就會覺得冇咗嗰種新鮮感，即係你都會對嗰首歌冇咗熱情咁。同埋因為你隔咗一段時間，即係打個譬如好似話咁講，年半之後再翻呢個作品，其實嗰個情感又係咪嗰回事咧？係啊，我覺得如果我諗大家都會試過，就係喺日常可能一日太忙，或者好專注我講工作或者有啲嘢做，咁你無啦啦醒起有樣嘢想試嘅，譬如我想學我當滑板咁先算啦。咁但係唔得，我呢排好忙，我呢排已經玩緊其他運動，我呢排點，咁之後嗰樣嘢你就擺到好後，咁你擺得好後嘅時候，其實你就 eventually 冇咗個火，咁之後未必會嘗試一啲新嘢。咁我覺得。即係每個人間唔中都會有呢啲嘢喺個腦彈出嚟，無啦啦想試，無啦啦想做，但係因為我日常太有規劃，
咁對我嚟講就喺 per se 裏邊嘅 project 裏邊咧就有少少呢個咁嘅感覺。所以而家就係有啲嘢彈出嚟，我哋想寫咧，就不如快啲寫咗先，快啲出咗先。咁就 surprise 到自己，同埋同一時間嗰啲無啦啦諗到嘅嘢就唔會即係大啲機會出世咯。咁啊，講開作品啦，咁啊上個月啦有首作品就推出咗啦。不如我哋又同觀眾去介紹下呢首歌啊。呢首歌叫做穿梭啦，咁出呢首歌嘅時候，其實佢都有少少打尖嘅，因為嚟緊下一首歌咧，本身就應該係早啲出嘅。咁點解出呢首歌就係因為嗰時上年大火啦，咁見到好多人突然之間冇咗身邊一啲好愛嘅人啦。咁我哋即係自己其實都有親身經歷一啲突然之間有個譬如話婆婆離開咗，或者即係啲親人啊朋友啊突然離開，咁我哋就覺得其實原來好多時生活太急促咧，我哋冇時間去消化呢啲嘢，即係所以我哋想寫一首歌去俾大家。喺沉澱過後，即係經歷咗一個冬天好痛苦或者捱過咗，真係喺4月呢個春天嘅時候，我哋寫一首歌俾一個希望佢哋可以聽完呢首歌之後學識點樣 move on，同埋點樣帶住以前嘅 spirit 去行咁樣。我覺得都中到我哋即係而家依2年想做嗰樣嘢，就係有一啲可能外在嘅影響 influence 或者effect 嘅時候。就即刻有回應咯，或者即刻又可以經過自己消化變成音樂，或者變成一啲 message 咁樣。咁而嗰樣嘢係即係我而家就係想有呢個咁嘅做法咯，就係譬如頭先Sandy咁講，會打尖嘅，有啲歌打尖嘅，無啦啦寫一首歌，我哋覺得兩個都覺得好聽啲嘅，佢又可以打尖嘅。有啲嘢係同世界有關係，我哋想而家好需要呢一刻講嘅。又打尖，即係有呢個咁樣感覺，咁我就覺得，可能幾年後睇翻2026咁樣，會覺得，佢哋出歌呢個次序係因為個感受係由嗰度去到嗰度去到嗰度，咁樣好似有少少可以寫 diary 咁樣嘅狀態。同埋佢令到我覺得咧，佢似咩咧？有個狀況就睇處境劇啊，即係處境劇佢有個特色就係佢會攞翻嗰個時間裏面個時間線裏面。可能最多人講嘅 topic，或者可能一啲社會裏面，或者呢個世界裏面發生緊啲乜嘢嘛。即係話聽住嗰個狀態，就我覺得個鋪排就好似一個處境劇。因為我知道呢段時間呢個地方有呢樣嘢發生，大家喺個情感上，可能呢樣嘢會啱啲，或者幫到大家多啲，所以我決定打尖，或者我有其他嘅安排咁樣。佢就令到我有一個咁樣嘅感覺，係啊。所以即係好似正話咁講，其實有啲嘢唔係專登去排晒 schedule 一定好嘅，即係可能有啲時候就會覺得，我可能叫做活在當下嘅時候，所有嘢可能會有一個更加好嘅效果咁樣。係啊係。係per se 就係有一陣味道，我成日都話，我而家可以歸納到啦，就係佢係有一種態度嘅，佢會知道呢一刻。佢係同呢個地方、呢個城市共存緊。其實寫緊嘅嘢，其實係好對應到當下發生緊嘅一啲嘢。其實佢係共情到一個族群嘅人咯。多謝。係㗎，我認同啊。呢個係要用心聽嘅，係啊，因為就算我未做功課都好啦。咁 SSR 之前我真係有聽嘅，因為太吸引啦，即係SSR 很吸引。即係對於我呢個要抽卡嘅人嚟講。咁其實再細味落去，其實佢係有一份共情嘅味道咯。本身寫嘢嘅時候，其實你哋有冇呢個考量？我諗住咧，就係咧，我要共情到呢個族群係啦。我預算咧，佢哋係一定聽到係一定有反應嘅咁樣。冇啊！我覺得最重要係我哋有反應先。係啊，譬如 SSR 嗰個例子就係我自己都抽卡，我自己都即係會做好多都唔係盲盒嘅，即係我會扭好多扭蛋嗰啲咁嘅嘢，即係總之都係靠運氣嘅嘢。咁我就嗰排我哋又即係同期轉大街啦，即係我又想嗰個就 flow 多啲。即係如果抽到唔好嘅嘢，我哋都睇下點樣可以令到佢 work 咁。所以嗰首歌對我哋嚟講係即係有一種擺自己興趣落去，但係同一時間又係我哋嗰期 feel 緊嘅一啲嘢。咁我覺得嗰個比喻又好似
work，咁我哋就出咯。咁但係即係我都知道，of course 出邊好多人係會唔知 SSR 係咩，但係亦都好多人會知係咩。咁我就覺得咁唔知咪睇下佢哋想唔想知咯。如果想知，上網都揾到。但係如果知嘅話，就希望喺裏邊佢哋都會揾到一啲共鳴，即係類似係咁樣。咁我哋去到個 extent of 即係顧群組就只係去到嗰度。其實咁我再問多少少嘅嘢，問啲現實啲嘅嘢係啊，因為有公司啦，係啊，咁簽咗公司之後，有冇啲乜嘢唔同咗，或者創作上邊有冇啲咩諗法會唔同咗，或者會多咗啲框架上邊嘅嘢咁樣？其實框架就真係冇乜嘅，但係你如果叫我即刻諗到就係可能你話出歌嘅時候，出歌個日子咁樣，咁我哋當然唔會即係叫做Kev 今日出歌喎，我哋又嗰日出歌，咁就最好唔好咁樣咯，即係都會即係大家要互相讓位呢啲位，咁係有呢啲考量，但係以外我覺得都唔係我哋特別嘅考量嘅，其實即係more of 我哋以前自己做嘅時候，會每首歌出都好需要知道嗰首歌嘅 budget 做唔做到咁樣，咁所以每首歌嘅即係我覺得而家好嘅地方係，即係我哋一年係有一個 budget 嘅，咁所以變咗我哋出歌就我哋做到咧，我哋做一次咧，其實就應該一定出到嘅，即係咁。咁以前就會即係喺度我哋如果想兩個月後出歌，我哋而家就要夠多 job 啊咩咁樣。咁我覺得係呢樣嘢令到反而我哋如果每年想出咁多首歌咧，而家係個機會率大啲嘅，係啊。咁嗰個即係頭先 Sandy 講嗰個 scheduling 嗰樣嘢，其實我覺得真係好小事，即係其實所以都係夾揾啲人嚟講。係啊，咁我咪褪一兩日咯，冇所謂，即係係咯。咁嗰樣嘢反而係好多我哋以往唔會肯試或者覺得我哋應該試嘅嘢，而家就公司會有一啲 suggestion 咁樣。譬如我哋近排上個月啦，做咗即係去咗18區去做唱穿梭嗰首歌，因為我哋想穿梭18區，即係呢個 common concept。咁睇下每個地區嘅人報道佢哋有咩反應咁樣，類似或者邊個會見到邊條片咁樣。咁呢樣嘢本身我就係即係我一來唔中意喺街度唱歌啦，即係我中意你一係喺台度唱歌，一係就係一個錄音，我就好少 busking 或者好少會有啲快閃嘅嘢，因為我好中意好 prep 好，即係所有嘢好個 preparation 做得好好先。咁所以呢個對我嚟講係少少 out of comfort zone 嘅嘢。咁但係即係咁公司就建議我哋去試呢件事。咁我都大力話做啦，試下啦。咁我就純粹係睇嗰個意思上好通喎，咁就做啦咁樣。咁turns out 我覺得係即係一個幾好嘅 experience，即係真係出咗之後。會唔同人講唔同嘢，即係呢區有呢間嘢好食喎，唔知點解又講翻食物添。但係即係係咯，呢區又點，即係會有一個 interaction 係可能我哋純粹出一首歌嘅時候未必會有，同埋我哋都唔會上嚟呢個 channel 咯，因為都係因為個 comment 而發生。係啊，所以就即係好多呢啲嘢係我哋自己做嘅時候唔會諗，因為我哋都幾傳統音樂人嘅，即係都係做歌出個 MV， 下一條橋即係或者宣傳下一條橋咁樣，即係我哋都係咁樣，我哋嘅模式係咁。喺呢個組合裏面咧，你哋多唔多一啲互補嘅位？即係通常 Sandy 幫你多啲咧，或者Steven 幫手多啲啊？係啊，咁通常係佢係咩一回事嚟嘅？先講嘢啦，譬如話如果我哋做呢啲訪問咧，你見我通常好少講嘅，通常都係俾佢講嘅。咁因為首先就係佢梳理佢我哋要講嘅嘢或者歌嘅嘢，佢會清晰好多啦。咁二嚟就係佢喺台上或者即係呢啲 public 嘅地方咧，佢係可以好講到佢嗰啲重點咁樣嘅。咁而我咧就係負責即係。我覺得我負責 small talk 嗰啲嚟嘅，即係可能 behind the scene 你見我係同你講嘢噶嘛，但係佢好似冇乜講過嘢噶嘛，即係呢啲就係我哋大家嘅互補位咯。同埋可能如果淨係針對個音樂嘅話，多啲係通常我會有條橋掟出嚟，咁之後可能冇乜現實嘅考慮嘅，純粹我覺得哇〜
大橋，係啊正啊咁樣。咁佢就會好多時掟一啲現實嘅問題出嚟咁樣咯。首歌太慢、太快、太慢，即係真係唔得喎，咁樣播唔到喎，或者首歌太長，或者即係一啲咁樣嘅。你負責拉翻落地㗎嘛？係啊，冇錯，佢喺天空，我個地下。現實少少嘅嘢咯，即係一啲好掃興嘅嘢咁樣。但係我覺得係咁樣先好咁樣咯。咁同埋有時佢都有啲橋，我就會都有時會有翻呢啲咁樣考慮對翻去。但係如果咁樣咧就唔 work，因為咁樣。咁所以互補我就覺得係呢方面多啲。係啊，同埋我覺得情緒上嘅。支援都係好大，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做音樂去到某啲位真係會，我哋唔知下一步係點樣咁樣啦。咁我哋嘅通常 loss 嗰個位或者有情緒嗰個位咧，我哋一定會唔同嘅。但係我覺得嗰個係一個 support 嚟嘅，即係意思係我哋唔會一齊沉落去咯。譬如話我今日好 down，我覺得我哋做咩都唔成功㗎啦，我哋出咩歌唔得，咁即係總之所有啲 thoughts 都好差嘅時候。咁佢就會做嗰個正常人咁樣，即係幫我跳翻出嚟咁樣。總有一個係清醒嘅。係，永遠都係咁。咁我發覺個 pattern 係重複咗好多次，之後就發覺其實，所以我好珍惜我哋做組合咯，因為其實做獨立一個人嘅話好難，我覺得。因為如果一個人嘅話，佢好 negative 嘅話就停㗎啦嘛，件事其實係就可以無限轉牛角尖，然後2年之後先出翻嚟，你唔知發生咩事。我明啊，你睇下我呢度呢個訪問 setting 咪係咯，一個劇。唔係你有加拿大召喚㗎嘛？係嘛？加拿大，但係12個鐘啊嘛。哦，即係呢個時候佢瞓緊覺。12個鐘之後打翻嚟，冇事喎你。我瞓緊覺啊，咩事啊？好慘啊！Anyway，八卦一樣嘢得唔得啊？有冇試過因為做歌而鬧交咧？其實梗係有啦。喂，好想聽喎！即刻做歌多到唔記得啦，多到唔記得。都好常，即係我諗我哋最大要用好多時間先明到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幾時係鬧緊，即係拗緊個音樂嘅嘢，幾時係相關係嘅，係相關係嘅嘢咁樣咯。咁呢樣嘢係即係要好多年先可以分得清咁樣。咁同埋就算音樂上嘅嘢，都有少少係，因為佢會好知道我中意聽咩歌，我會好知道佢中意聽咩歌。咁有時一啲音樂上嘅決定，都要知道對方咁樣揀係因為佢本身中意啲咩咁樣，所以要盡量。即係喺音樂上都分啦，同埋個人係點？個人係覺得呢樣嘢係好啲嘅，或者呢樣嘢想做，呢樣嘢唔想做，即係都其實所有嘢都好真係好，即係擺埋一齊，好難分開晒嘅。咁所以做音樂係一定會有拗撬，因為你會好想件事係最好。咁但係我哋就盡量我覺得而家都算做得好嘅，就係我哋真係分開嗰個關係上嘅嘢咯。即係譬如佢有個好中意嘅 idea，我就點都唔肯做咁樣啦。咁但係啦，但係完咗之後，我哋仲可以係一齊食飯，即係點嘅？即係嗰樣嘢點樣去連落去咯。我諗到一個 scenario， 即係可能其實應該係咁講，係我哋學習咗對方嘅 language，即係有時譬如話我以前好容易俾人 offend 嘅，即係譬如話佢一話唔好嘈咁樣啦，咁我就話點解你咁樣講啊？我而家好煩咩咁樣？咁但係原來即係喺作歌裏面，如果佢話唔好嘈嘅時候，其實因為佢個 idea 喺個腦裏面 flow 緊。如果我一講咗啲嘢，或者我冇啦彈啲嘢，佢嗰啲 melody 就冇咗㗎啦，係。但係其實嗰啲嘢係超級珍貴，因為你真係可以一閃就即逝㗎嘛。咁所以我而家譬如話佢話唔好嘈嘅時候，我就知道個 language 其實佢即係佢純粹好 blunt 咁講，佢即刻我要停咁樣。但係我 get 到佢個原因係乜嘢，咁我就會OK。係啊，咁跟住之後佢就 surprise 咗你個樣。我知道會有呢啲 case 係有任何噪音嘅話。嗱，你話我嗰啲講嘢嘅噪音啊？唔係即係譬如樓下跌咗張凳咁樣，係啊，我個 idea 就冇咗，即係喺個腦。即係有時你會 feel 到即係我諗寫字都係，即係你有時
哇，我好容易寫到咁樣。咁有時啲 idea 喺個腦度都係咁，即係如果而家唔落筆咧，就佢就冇走㗎啦咁樣咯。咁所以所有其他嘢都只係一個噪音係啊，即係一個令到你有機會寫唔到嘅嘢咁樣咯，係啦。所以係咯，而家明白。但係咧，我咩先？嗰個叫咩加翻個分數先，就係佢有時有啲嘢佢覺得唔係好特別嘅，即係可能亂彈咁樣。但係因為佢彈咗個少少，我就諗咗一個唔係佢彈嘅嘢，但係我唔知點解聽到。好似佢俾咗 insight 俾你。係啦。咁但係佢話我唔係咁彈嘅，我話唔緊要啊！你如果呢個咁樣會點？即係但係嗰個完全係因為佢彈咗嗰個嘢，開咗啲嘢，而我以為佢咁樣彈。即係好多時都係咁咯。咁好多我哋嘅歌嘅，如果喺鋼琴嘅前奏啊嗰啲 lines 全部都係咁樣嚟，所以我覺得係雙方面係。你哋呢個關係咧，令我聽到就係呢個默契其實係慢慢咁培養翻嚟，即係不論係以歌手喺組合上邊，又或者你哋嘅情侶呢個 couple 嘅關係都好，咁佢令到你哋兩個一齊去更加了解大家，跟住令到啲嘢原來我知道可以咁樣行，我咁樣你可以幫到我咁樣我知道原來咁樣令你舒服啲。你令我聽完之後有一種好 sweet 嘅感覺啊！係啊，真係嘅。修練翻嚟嘅，我覺得。已經修練翻，即係之前再多啲嘅。即係之前再 sweet 啲嘅。修練啊！即係修練，係啊，修練翻嚟啊，係修練翻嚟嘅。係啊，係。OK，咁的而且確係好好喎。咁跟住然之後，我哋就講下嚟緊。以我所知，應該將會仲有另一首作品喎。係啊。係啊，因為我哋嚟緊想今年開 show，咁所以有一首歌係其實上年好多因素啦，本身想我哋轉大街嗰一下，我哋就開 show 嘅，咁但係係咯，即係就變咗慢慢 scheduling 變咗做今年，咁喺嗰陣時就好想講一首歌係直接形容翻我哋變咗大街嘅 lifestyle 係點，咁嗰首歌就即係嚟緊會出咁樣咯。咁對我嚟講，即係每個人都係可以將自己由可能一個好細街嘅狀態變成一個大街嘅狀態。咁但係呢個世界其實好似即係 A B C D E F G，即係好有次序噶嘛。即係你要跟嗰個規矩，你要跟個模式。同埋嗰個每日嘅 routine，如果唔係你就會落後，你就會唔成功或者跟唔到嗰個步速咁樣。咁所以但係呢個係一個即係如果你跟晒 alphabet 嘅一個狀態咁樣咯。咁啊點樣將自己由呢個狀態變成全大街？即係呢個係一個比喻 of 點樣強化自己，點樣去做自己。雖然嗰樣嘢可能係唔一定跟得上個世界係點，或者唔一定係世界嘅一個 natural 或者一個自然嘅嘢啦，係啦。咁但係你有自己嘅獨特性，你有自己可以做到你可以做到嘅嘢。咁就算佢唔 guarantee 一個成功都好，你都做翻自己最大街嘅狀態，即係有啲咁樣嘅 concept 喺裏邊咯。佢係一個長大同成長，佢係似係。係啊，長大成長同埋決定點樣成為一個人。係咯，因為好聽到就係佢嗰個長大成長，而唔係即係唔係單單就係力量上面或者一啲形體上面，而係更加可能 kind of 係你會知道你越變越明，你係一個乜嘢嘅人。你有啲乜嘢嘅特性，作為一個人你係獨特嘅，即係你令我聽到就係佢呢個大街，佢呢個變化，呢個長大就係咁咯。佢變咗做一個獨立嘅人咯，成長咗一個完全嘅人咯，可以咁樣理解。我純粹作為一個現場聽你去解釋嘅時候，我喺度諗，哇咦，大個仔，好好，我覺得即係呢首歌或者呢個 concept 嘅。對我嚟講好玩嘅地方就係，因為我哋嘅經歷 of 變大街就係，即係我哋個組合變大街，因為我哋想離開一啲我哋太多 planning 嘅嘢，即係一個轉
style 轉 lifestyle 嘅方法。咁之後你又講咗一個即係你嘅 interpretation 係啊，即係我哋近排同我哋 MV 導演傾，佢又有佢自己嘅 interpretation。即係我覺得每個人對呢個即係每個人都想變得好啲，每個人都想變得強啲。咁即係當聽到啊，如果我自己變咗全部 capital letters，會變成一個咩人咧？即係咯，即係你會覺得啊，係成長啊，係咩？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好 interesting，即係聽到每個人嘅 interpretation。係，所以喺創作音樂裏面，其實係我形容為好多人性嘅嘢去咗裏面咯，即係可能係好個體都好嘅，可能好社會又好嘅，就同埋我再三都係講一句，其實就係呢個好 per se 嘅特色，就係我有啲嘢想講，係啊，我有啲嘢。有啲感受想發表，其實呢個感受同埋呢個共情向咯，我形容為其實係好大嘅，係啊，所以今日我哋咁樣傾偈咧，哇！我發覺聽到好多嘢，好開心，係啊。咁嚟緊出新歌嘅時候，如果再邀請你上嚟傾偈，你哋都 OK 啊嘛？可以啊，你 knock 就得㗎。係啊，好，冇問題，識玩啊，識玩啊。好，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去到呢度先。好啊。係啊，好多謝你接受訪問。Thank you，拜拜，拜拜。拜拜。